就係麗萍健體之友會馮麗萍師傅，佢亦都係麗萍健體之友會嘅創會嘅師傅。佢表演一套就傳統嘅楊式太極劍，有請唔該。馮麗萍師傅咧喺多個嘅表演個項目入邊咧，同埋係比賽係代表世界賽，同埋我哋中國國內嘅武術比賽咧，都係無論係劍術或者拳術咧，都攞到金杯獎嘅，亦都係攞到呢個青年組嘅金杯獎嘅。咁我哋大家細心一想，好，唔好俾人哋繼續落去。